電影開畫第一日只係得20幾萬票房，所有人都擔心票房會唔會趴街，點知靠口碑發酵，由楊偉倫同麥沛東主演嘅3級懸疑電影票房衝破3500萬，最終票房衝破4000萬，穩坐港產3級片冠軍寶座。憑住喺《正義迴廊》入邊嘅精彩演出，阿倫獲得提名香港金像獎最佳男主角。我哋好需要你哋呢啲生力軍支持我哋。仲有導致青黃不接嘅，唔係因為你哋，係因為阿劉青雲同黃秋生繼續喺度接戲。當時業界有人認為，如果佢唔提名男主角，轉而報名男配角，奪獎機會會大得多。但係對於人生第一個電影獎項嚟講，能夠以男一身份站上提名台，已經係一種實至名歸嘅認證。其實做演員呢係唔難嘅，係啊，好似你睇下我咁樣，我都可以做到演員，係咪？其中嘅巧妙呢，就係呢不斷都係學習緊嘅，即係話你永遠都唔會達標，呢個係一個心態嚟嘅，你只能夠繼續追求，你繼續做得好，繼續做得好，繼續做得好。